狗翻屋企。要連住呢個點點啊！鴨仔翻去池塘，呢雀仔翻去森林。你要連翻個點啊！老鼠翻去嗰個窿窿度啊！個點要連住。好，雀仔翻唔到屋企啊！你未連到個點啊！你要連埋個點，重新連個雀仔。雀仔翻去森林要連翻個點點。以為唔好分心。係啊。點解佢鍾意翻兩個屋企啊？歐狗都係喎，歐狗都未翻到屋企喎。你連翻個點點佢先翻到屋企喎。歐狗。歐狗鍾意食咩啊？吉豆。係啦。個貓咪呢？我個媽咪係咪呢個？第二隻。係咪呢個媽咪啊？係貓咪鍾意食咩啊？魚，佢聲。但係呢個真係貓，但係呢個係貓喎，呢個貓喎。貓咪鍾意食乜嘢？魚。你揾揾啦。媽咪鍾意食魚。媽咪鍾意食魚。兔仔呢？咁兔仔鍾意食紅蘿蔔。咁我哋都鍾意。猴子鍾意食咩啊？猴子鍾意食蕉。香蕉。我哋都鍾意食喎。因為你係一隻猴子。媽咪可唔可以講咩咩啊？你睇你衫衫。係咪一隻猴子。可唔可以講樣樣？係毛毛猴子一個番嘅仔。
哇哇哇！喂喂喂喂！